歡迎翻嚟 JCR Channel 啊！今日咧要講嘅就係呢個新款嘅40系 Vellfire 同埋 Alphard。新棚呢部咧係我自己一部30系 Alphard 啦。嗱，即使新款出咗嚟之後咧，其實我都冇諗住換車喎。畢竟我覺得咧，其實30系嘅 Alphard 咧，今時今日睇翻咧，都仲睇得下嘅。不過自從一日咧，我真心去睇下呢部新款嘅 Vellfire 嘅內飾之後咧，即係成個 interior 咧靚咗好多啊！即係當場咧就覺得部30系嘅 interior 咧有啲 out 咗，就由此可見咧，我嘅諗法係改變咗啦。所以咧，今日我又諗住想換40系。咁好啦，嚟到40系，大家都知道 Vellfire 同埋 Alphard 基本上係配搭唔同嘅引擎啊嘛，就唔似得舊款嘅30系，就簡單得多啦。要點樣揀30系嘅 Alphard Vellfire 咧？你只需要覺得你自己比較中意佢嘅外觀係邊一部啊？譬如話，如果你中意 Alphard，你就直接揀 Alphard 啦，或者 Vellfire 都係冇所謂嘅。因為佢哋其他嘅嘢咧，基本上啲配搭，無論引擎佢嘅 interior 各方面嘅 spec 咧，基本上都係一模一樣嘅。咁而嚟到40系之後咧，就個方向完全唔同咗。因為 Vellfire 大家都知咧，係跟咗嚟係同 Lexus 一樣嘅2.4嘅 turbo 引擎啊。至於 Alphard 咧，就係同上代嘅30系咧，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引擎嘅，包括埋個波箱咧都係呢個 CVT 啦。咁而嚟到 Vellfire 跟住嚟嘅2.4 turbo 之後咧，連埋個波箱咧都一樣係唔同咗，選用咗係呢個8速嘅自動波，咁樣揸落咧應該會好唔同啊！咁呢一點一陣間試真啲先至知道。嗱，我唔知大家有冇同我一樣嘅感覺啊？初初睇新款嘅 Alphard 同埋 Vellfire 嘅時候咧，好似唔係咁容易區分得出啊！即係第一眼咧，你係好似你要睇真啲先至分別到邊一部先至係 Alphard，邊一部先至係 Vellfire 喎。咁而30系咧就一眼就睇得出㗎啦嘛。咁至於其實有啲乜唔同咧？因為其實嚟到新世代嘅40系嘅 Vellfire 或者係 Alphard 都好咧，你一眼睇落去咧，其實佢大燈咧嘅設計係差唔多一樣。咁樣分別咧就係呢個 sequential 嘅呢個咁嘅色啦燈，咁樣左右咧係你睇得出 Alphard 同 Vellfire 嘅分別就喺呢度啦。咁至於最容易睇得出咧，你就係睇佢呢個非常之大嘅呢個前罩啊！咁如果以外觀嚟作對比咧，今日有少少唔公平啊，因為右手邊呢部 Alphard 咧，佢係配搭咗全車嘅套件，都係有呢個 Modelista 嘅 kit。咁而 Vellfire 咧，見到咧係仲未裝任何嘅 kit 噶啦，所以睇落咧，暫時好似睇到 Alphard 比較好睇啲。點解？因為安晒 kit 睇落當然係跑少少啦，係咪先？不過呢個後期裝咗 kit 之後咧，一定會唔同啊！相信我。嗱，外觀方面咧，就見仁見智啦，可能有啲人會覺得 Alphard 睇落比較靚啲，又有啲人可能會覺得 Vellfire 會靚啲嘅。嗱，而我個人咧，咁我係偏向比較 sport 啲嘅 Vellfire 啦。咁好啦，講完外觀咧，我哋就嚟講下引擎嘅配搭咧，係佢嘅比較重要嘅一環啦。眾所周知，30系嘅 Alphard Vellfire 咧，以前咧基本上佢哋冇話唔推出俾任何一款車去管死佢嘅呢個引擎嘅配搭嘅。即係話，如果你揀 Alphard 或者 Vellfire 都好咧，以前咧你都可以揀2.5公升嘅 NA 引擎，或者係3.5公升更加大動力嘅 V6 引擎嘅。咁嚟到新世代嘅 Vellfire 就配搭咗係 Turbo 引擎啦，而 Alphard 咧都依然仲係上一代嘅2.5公升 NA 引擎嘅。咁好啦，其實新款咧，我個人嘅意見咧就係覺得，無論係外觀設計或者係內飾咧，即係個 interior 咧，都係比起之前係優勝唔少嘅。不過有一點咧就輸蝕少少啦。咁係咩咧？就係佢嘅車重啊！即係以前嘅30系咧，其實個車重只係2000公斤，而嚟到新世代嘅40系咧，就重咗成200公斤，去到2200公斤咁多嘅。咁到底架車點解新世代會比舊世代重咗咁多嘅咧？主要係因為佢哋選用咗 TNGA 嘅呢個 chassis platform 嚟打造啦。咁務求咧就係令架車咧就要更加強化咗架車啊嘛。咁到底強化咗幾多？上網查咧都幾誇張啊！竟然間比之前咧強化咗有50% 嘅車身剛性啊！咁呢一點咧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啦，我覺得。因為對比我哋
30係，如果你揸過30你都知道啦，架車咧揸落咧係少少鬆散嘅。咁好聽嘅就係會令乘客感覺到咧係比較feel 到 comfort 啲啦。咁至於新款嘅咧，我覺得操控一定會好啲噶啦。咁至於會唔會犧牲咗少少個 comfort 咧？呢一點我哋陣間試咗車就知啦。好，新款嘅40系咧，基本上引擎嘅配搭同埋外觀咧都係俾大家講解咗噶啦。咁有一點咧非常值得去分享啊，因為我哋30系咧，即係你諗住想打開個 car boot 嗰陣咧，係冇得選擇嘅，冇 power 嘅。你只能夠就咁打開，記得個人仲要閃去後邊啦，因為個道門咧太大啦。咁你要閂嗰陣咧，只需要輕輕撳個掣咧，你基本上就會閂開噶啦。咁呢一點咧，去到新款嘅 Vellfire 啊，或者 Alphard 都好咧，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設計啦。咁就係我哋嘅人企喺車嘅側邊咧，只需要長撳呢個掣咧，應該係呢個掣正啱。咁佢就會自動打開個 car boot啦。嗱，呢一個設計咧，我係覺得加咗唔少分數嘅，即係對於我哋呢30系嘅車主嚟講啦。好，咁打開咗個 car boot之後咧，就發現咧成件事咧非常之熟悉啦，同我哋30系基本上嘅佈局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即係玩法咧係差唔多嘅啫，只不過咧成個用料啊各方面咧係做咗少少改良。咁譬如話我哋想接起張凳咧，基本上同30系咧係一模一樣嘅方式去處理啦。咁就咁樣打開直接。咁呢一點咧，對於30系嘅車主咧一啲都唔陌生噶。咁轉頭我哋再睇下嗰個乘坐感如何咧，咁我哋就要上車再俾大家睇睇。好，終於咧就嚟到 Interior。咁片頭都講咗啦，呢個40系新款嘅 Vellfire 啊，或者 Alphard 都好咧，基本上咧就係呢個 Interior 咧吸引到我嘅。咁到底一上車底下感覺係點嘅咧？首先非常之有 Lexus 嘅感覺啦，即係你見到嗰個波柄啊、軚盤咧，成個咧就好似簡約咗。咁對比起我哋嘅30系咧，真係好似新咗好多，同埋嗰啲用料啊，都好似即係睇到咧高檔啲啦。嗱，除咗用料非常之 OK 之外咧，即係你覺得嗰啲皮咧，即係30系其實都係皮嘅，不過唔知點解呢個好似再高檔啲嘅。即係非常之有呢個 Lexus 嘅感覺啦。首先嗰個可以見到呢個波棍咧係基本上一模一樣啦，同 Lexus 嘅。就算係你話着車之後啊，依家嘅着車係喺上邊嘅，而30系咧就喺右下方啦。咁着咗車之後咧，可以見到嗰個處理方式咧係基本上同 Lexus 係一模一樣咯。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幾正啊！比起架 Alphard 可能就再 premium 少少啦。咁陣間我哋再睇睇到底 Alphard 係點嘅先。咁至於成個最明顯嘅嘢咧，就係呢個中控台熒幕啦。非常之龐大啊！對比起我自己嗰部30系咧，即使我自己嗰部30系咧已經係 JBL 啦。咁有一點咧，我非常之唔中意嘅地方咧，即係呢個30系咧係非常之遲鈍㗎。因為我哋喺 touchscreen 嗰陣咧，譬如話呢啲咁嘅擺動咧，你可以見到呢個咧係跟手嘅。即係好順滑啦。如果我嚟30系嘅咧，我可以同你講誇張到咧，即係我撳到個掣之後咧，最少真係唔係誇張，大概等成2秒鐘之後咧，成個畫面先至切換嘅。咁真係遲鈍得幾緊要。所以嚟到呢一個40系之後咧，呢個中控台熒幕咧係加唔少分啦。千祈唔好講個數碼錶喎，呢個儀錶板已經轉咗digital嘅，即係好先進咗啦。即係你對比翻我哋嗰啲 analog 咧，你真係會覺得。係啦，冇錯啦。40系我覺得最大賣點對比翻30系咧，應該係佢嘅 Interior。即係我哋啲擁有咗成超過4年嘅30系車主咧，係好明顯嘅。即係你第一個視覺上咧，你已經覺得係哇，呢個好有新鮮感。但係雖然講係新鮮感啫喎，因為呢個只不過視覺，其實嗰啲佈局咧，同我哋嘅30系咧都好有呢個親切感啊，好熟悉㗎啦。即係啲杯架左右兩邊嘅杯架咧，都係擺翻同樣嘅位置啦。咁而呢個中間嘅 armrest 咧，咁我可以自由左右開擺嘅咧，都係同30系冇分別嘅。咁嚟到後排咧，就最值錢係呢張凳啦嘛。咁首先我哋咧就主要要講同上代嘅30系呢個後座嘅 pilot seat 到底坐落係點嘅感覺先。你話有分別冇？係有少少分別，但係其實30系咧都真係已經好舒服㗎啦。
但係嚟到呢部之後咧，我覺得係首先呢啲咁嘅按鈕咧，即係同30係就冇乜分別嘅。不過咧，好似連呢個咁嘅按鈕撳落去之後咧，佢即刻反應嘅，即係我覺得咧又好似快咗啲喎。即係30係咧好似好柔和嘅，你撳嗰陣咧佢好似慢咗少少嘅。呢個係即刻反應嘅，好敏感嘅。連埋但係30係冇嘢咧，就反而係呢個Sunshield啦。基本上你可以將個電燈咧都唔使黐得十分之黑。咁你需要唔想人哋見到你嗰陣，你就將個Sunshield放落嚟啦。咁就有多少 privacy 啊嘛。另外最大嘅分別反而就係呢個從 sunroof 改咗去呢個左右獨立式嘅 moonroof 啦。即係如果我哋要打開個 roof 啫，只需要喺上邊撳呢個掣。咁就有呢個細細嘅，雖然咧就打開唔到噶啦，即係 moonroof 咧就攞嚟俾你有多少出邊嘅陽光可以睇到啊，夜晚睇下星星啩。好，咁嚟到 Alphard 咧，大家感覺都係咁上下噶啦，即係一樣咧都係有呢個 champagne 高嘅啲處理啊，用料，咦，我唔知係咪錯覺啊，我唔係好肯定啊，我覺得睇落係一樣嘅，不過即係掂落去咧，覺得好似點解好似 Vellfire 比較柔軟啲咁嘅。嗱，另外呢個咧就反而同 Vellfire 咧一眼睇落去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呢個波棍啦。即係你會見到，唔知係咪因為佢係配搭 CVT 啦，而 Vellfire 係配搭呢個8速嘅自動波噶嘛，所以連埋個波的咧都完全唔同設計。因為 Vellfire 睇落就似 Lexus 啊，咁至於 Alphard 咧就唔似得係30係嘅，不過就係佢自己全新嘅設計啩，咁就好似睇落 Vellfire 靚啲喎。好，咁嚟到 Alphard 嘅後排啦，基本上我睇落咧就好似冇乜分別喎，feel唔到喎。首先好明顯啦，都係同前座一樣啦。後座呢個 Pilot Seat 一樣見到係冇呢個車線啦，所以呢個感覺上咧就冇 Vellfire 睇到咁高檔。咁至於個舒適感咧，係我覺得係一樣嘅。咁連埋啲凳嘅掣啊、Sunshade 啊，就算係呢個 moonroof 啊，基本上都係冇乜分別咯。40係同30係一樣，都係配搭咗係呢個2.5公升嘅 NA 引擎啊。咁到底 CVT 嘅波箱亦都係同之前一樣嘅。咁但係聽聞咧，新世代嘅呢個 Alphard 咧 ，CVT 嘅反應好似會快咗啲喎。到底係咪真嘅咧？暫時又感覺到好似係咁上下啦。咁至於動力方面咧，其實都係同即係30係嗰陣一樣嘅啫，不過多咗幾匹啦，咁就有180匹馬力嘅。近係架車就重咗成200公斤，但係揸落咧又唔覺得會真係慢咗嗰部車。起步嗰下咧，各方面都係咁上下。反而我覺得比較有分別嘅咧係呢個軚嘅感覺啊，好似輕咗少少，即係對比起30係啊，我覺得好似我哋轉軚嗰陣咧輕鬆啲啊，冇咁攰啊。呢個咁嘅2.5公升嘅 NA 引擎咧，係得高轉嗰陣咧先至會有動力嘅感覺嘅。再配搭埋呢個 CVT 嘅波箱咧，其實一睇就知咧係着重於舒適啊、順暢度啊，成架車嗰種冇嗰種頓挫感啦。我諗你嗰個車嘅避震機雷震呢方面好似好咗喎。嗱，明顯輕輕咁揸咧，都已經感覺到部車咧喺轉彎嗰陣咧，真係實淨咗唔少喎。因為30係咧，真係的確係有啲鬆散㗎，係明顯感覺到鬆散㗎。咁至於坐喺後排感覺係點，一陣再試一試。咁目前而家暫時試到嘅感覺係良好嘅。動力波箱咧，我都覺得好似唔明顯嘅進步嘅。咁啊，我覺得你當佢同30係咁上下係啱噶啦。佢冇影響到，即使架車重咗200公斤係冇影響到嘅。咁遇到啲路面狀況唔係咁好嘅時，嗰種雷震真係好過之前30係。真係實不相瞞啦。其實我自己嗰部車，即使30係我揸咗幾年啦，呢個後座呢個 Pilot Seat咧，
我諗我真係錯過都唔係幾多次嘅啫，每一次錯都覺得好舒服嘅。咁而呢一次呢，我覺得超夠啦。第一個空間感覺呢係咁上下嘅啫。咁至於最緊要呢係視覺享受啊，即係成個 interior 嘅設計啊、用料啊，令你感覺到嗰個豪華感啊，即係增加咗唔少分數嘅。尤其是呢個咁嘅山出呢，好有用啊！我覺得呢樣嘢非常之中意啊。你覺得即係有時我反而唔係太中意將後邊呢塊玻璃呢黐得十分之黑，你就出邊啲人見唔到你，你亦都見唔到佢，咁樣就好有壓迫感啊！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設計。另外一點都係好大分別啦。唔知係咪因為呢個都係其中一個顏色嘅選擇啊？佢成個車嘅內籠呢，即係呢啲咁嘅用料咧，所有都係我覺得係可以叫做深灰啦。咁睇落就暗啲嘅喺車入邊。咁我哋30係咧，因為日本版咧係帶一種顏色類似淺淺地嘅灰啦。咁呢種係深灰啦，所以令到你比較有嗰種 business class 嘅 feel， 我覺得。另外一樣嘢我發現好似連隔音咧都比30係好啲喎。我就咁坐咧，我感覺到喺後排特別聽得明顯啊，前排咧還好啦，有少少分別嘅。不過後排我呢一刻嘅感覺咧就係隔音好啲咯，隔音係明顯係做得比較好噶。好，即刻跳落嚟 Wildfire。首先就嗰個波棍咧個切換波段咧就已經俾你一啲新鮮感啦，即刻都感覺到冇嗰種好熟悉嘅感覺。呢啲就應該要係買一部車需要有嘅感覺啦。輕輕掂，喂，仲有 pedal shift 嘅喎。輕鬆自如啊！呢種動力咧真係輕鬆自如俾到你。過往嘅30係真係太似啦，同40係嘅呢個拗法嚟到 Wildfire 咧，先至有一種全新嘅感覺。我感覺上好似真係唔同，即係嗰班咧係 feel 到嘅，即係呢啲路面唔好嘅情況咧，亦都 feel 到嘅。佢雷震啊各方面，所以咧我比起個拗法咧係更加之 firm。咁就犧牲咗少少嘅舒適感，我覺得呢方面我覺得，如果單憑講舒適感咧，舒適感為主嘅咧，我覺得係應該係要選擇拗法嗰種咯，即係 Wildfire 咧就會比較分得滯，都係少少嘅啫，唔係好明顯嘅。但係呢個動力咧真係輕輕，我估20%嘅油門啊，輕輕就得噶啦。冇嗰種 CVT 嗰啲喺度嗌高音先至部車咧先至 feel 到個動力嘅，咁呢啲就輕輕掂下嚟噶啦。由於架車就比起新世代嘅 Alpha 咧都硬淨啲啊嘛，即係個底盤啊各方面係再硬少少嘅，但係佢又再有一樣嘢改善咗喎，即係嗰個之前30係嘅弱點啊，成架車左右搖動嗰個情況咧，比新世代嘅 Alpha 咧。Wildfire 咧都係更加好嘅，呢點係改善得更加徹底啲。佢仍然有少少，但係就真係少咗好多。呢一點又加唔少分數。係啦，呢個咁嘅左右搖擺呢個問題咧，10000個巴仙咧係比起30係嘅咧改善咗唔少噶啦，即係呢個體感好明顯嘅。咁嘅路面係絕對30係非常之明顯，就 feel 得到咧。部車係側咗左邊再嚟翻右邊咧，即係你坐喺入邊嘅乘客咧就係有左右搖擺嘅感覺啦。呢一點喺新款嘅40係咧，真係改善咗非常之多。呢個我同你講，如果你載到成車都係人嘅時候咧，哇！呢一個非常之重要啊！呢個動力。如果你揸翻啲舊款嘅 CVT 啊、NA 啊，係少少你要俾佢慢慢碌，到咗一定嘅速度咧。佢先至會有速度感嘅，不過真係咁啦。就算試車試到呢一刻為止呢，我仍然對兩部車最中意嘅地方，反而係嗰個底盤改善咗。呢個係俾到我反而係最驚喜嘅地方。照舊啊，都係要睇一睇啦。呢啲咁嘅凹凸不平嘅路面呢，明顯真係我又會反而中意翻Alfa嗰個多啲少少。
佢嗰隻我覺得調校到比較適中啊。如果一味講舒服嗰個層面去睇咧，一定係Alphard嘅嗰個我哋會中意啲。身為乘客，如果身為司機，一定係比較快一啲動啦，比較 firm 少少啦。畢竟我哋都知啦，呢啲車就要係全家人都享受啊嘛，咁樣就要中立少少啦，中性少少啦，唔好一味偏向太過 performance， 又犧牲晒呢個舒適感啊。咁其實講真，講到咁咧，千祈唔好霉啊！其實真係個少少嘅啫。反而我覺得分分鐘你好多人都未必試得到嘅，你咁樣坐落去，你覺得唔係咁咯？咁啊，比較明顯嘅可能就係 Turbo 同埋2.5公升嘅 NA 引擎呢一點咧，係肯定係非常之明顯噶啦。但係呢啲我哋就唔會好驚訝啦，因為呢個係可能預測都係咁噶啦，已經唔覺得係意外。我試到係咯，呢個咪預測係咁嘅咯。反而冇諗到嘅嘢係佢嘅底盤，成架車嘅車絲咧咁硬淨咗之後，帶俾乘客包括司機嗰個體驗咧，呢一個先至係我覺得新款嘅40係最大嘅賣點。好，車咧就終於都試完啦。咁我就喺度總結下我對呢兩部車嘅睇法，同埋我會俾你知道到底Alphard或者係 Vellfire，你係適合邊一部多啲咧？其實呢一代嘅40系咧，佢嘅市場取向咧非常之明顯噶啦。咁呢個係 sporty 啦，呢個咧就係豪華舒適啦。所以話，如果你係主打家庭用嘅，你係老闆車，甚至乎請司機揸嘅咧，唔使諗啊，揀 Alphard就得噶啦。因為佢的確舒適程度咧係會比較 Vellfire咧係多咗少少咁多嘅。咁至於如果你都好似我咁樣咧，長時間都多數係自己揸一部車嘅咧，想要少少操控，又唔想太老闆車嘅話咧，要後生少少咧，咪揀 Vellfire咯。嗱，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前30系嘅車主，想升級去40系，但係唔知揀 Alphard好啲定係 Vellfire咧，我會個人比較推介你揀 Vellfire 噶，因為 Vellfire 咧主打咧就比較操控多啲啊嘛。咁就係30系咧比較舒適啲嘅地方啦，呢一點。另外就由於係操控啲，所以佢亦都係俾到你更加多嘅新鮮感。所以使咁多錢買部新車，當然都想要有多啲新鮮感嘅，係咪先？咁好啦，如果你想進一步更加了解到底 Vellfire同 Alphard 揸起嚟嘅體感係點樣，你又會比較中意比較多啲咧，一定要過嚟揸一揸咧，先至揾到個答案㗎啦，我覺得。咁如果你都有興趣了解更加多，不妨聯絡我哋啦。咁我哋可以俾你多啲嘅意見，同埋甚至乎可以將日本直接幫你進口呢啲 Vellfire 或者係 Alphard嘅。咁今日嘅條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如果你覺得我哋嘅影片對你有幫助，你中意我哋條影片嘅咧，咁啊幫我手 like 我哋條片 ，share 我哋條片 ，subscribe 到我哋 channel 啦。我哋喺下一條影片再同大家見面啦，再見。